廣東五虎之鐵拳無敵孫中山咧就係李力持嘅作品啦。咁大家都知道李力持嘅作品不嬲都係好天馬行空同埋好荒誕、好搞笑。咁但係呢一套戲咧《鐵拳無敵孫中山》咧，從你個名你已經知道咧，其實佢由一個大題材開始咧，已經係非常之嘅離經叛道。呢套戲其實都幾膽大包天嘅，因為咧佢嘅所有嘅笑料咧，都係透過對於我哋一啲好既定嘅一啲價值觀嘅顛覆咧嚟到去產生嘅。亦都可能咧只有呢個90年代初期咁喺一個咁紙醉金迷嘅氣氛底下咧，先至可以出產到一套咁對於社會嘅一啲規範咧咁漠視同埋咁揶揄嘅一套電影。潮敗90電影系列《廣東五虎之鐵拳無敵孫中山》，星期六晚8點半 ATV 本港台。正一